早晨喎，早晨，星，咁多位早晨，咁開心嘅，慶祝緊 Keyword 愛華頓，北倫敦打比，北倫敦打比 ，OK， 關唔關熱刺事啊？唔講，唔開名 ，OK， 因為我哋尊重每個球會嘅。今日就係我哋英超食玩賣終極天書第4站，佢係阿鵬。佢係阿晴，阿仙奴站就係叫做我阿晴嘅主場啦，因為首先就係我係一個亞迷啦。你可以睇到㗎，呢度係落咗行㗎啦。咁我今日冇着波衫，因為等間再買嘅。入去個場行一行咯，行一行先。好 ，Let's go。歡迎嚟到北倫敦最壯觀嘅地標酋長球場 Emirates Stadium。呢座喺2006年落成，耗資近4億英鎊興建嘅現代化殿堂，可以容納超過6萬名觀眾。由頂級嘅草地系統到球場外圍嘅傳奇球星銅像，呢度無一不展示住阿仙奴作為頂級球會嘅氣派。但如果你細心留意，你會發現呢座新球場處處都係隱藏住舊時嘅影子。其實喺2006年之前，阿仙奴嘅屋企係位於幾百米外，被譽為足球之家嘅高貝利球場。由1913年開始，嗰度係見證過不敗奪冠嘅神話，亦承載住無數亞迷嘅青春。阿仙奴嘅靈魂從未離開過。由高貝利到酋長球場，改變嘅係建築，唔變嘅係嗰份屬於北倫敦嘅紅白色熱血。有好多人可能唔知道，國際巨星鄧紫棋阿 Jam 其實都係阿仙奴球迷，佢仲係撐我哋大名鼎鼎嘅雲爺爺雲家。其中一首歌佢唱到即係亨利就需要係阿仙奴球迷先覺得佢型，因為佢真係一個勁人咯。英超嘅 icon， 退咗休之後，佢轉做旁述，佢都可以闖一番天地。佢幽默感。嗱，嗰度仲有其他唔同 graffiti。呢邊就係球員入車，啲人就圍晒喺度，但係佢哋都好少停㗎。阿仙奴啲球員比較有少少距離感 ，posh 少少咧，大帝咁樣咯，好似即係鬥呢啲人工仲同你簽名唔係嘛，大佬。長看啊或者剩咧，佢哋都係影呢個 angle， 好靚嘅。其實咁樣影落去即係呢度如果要嚟影球場，呢個就係 best spot 啦。係啦，喺兩碌炮前面影最好，即係我哋開頭嗰個位咯。Happy birthday！呢個名都幾特別咯。唔係啦 ，Will you marry me 呢啲屌咧，佢放落去係俾錢嘅咋喎。你難講啊，英國人 Love Mum and Dad 喎。咪因為激烈的海膽都係咁啦，佢都擺落身份證，所以 Happy Birthday 其實都有可能喎。喂嗱，佢呢度咧，譬如有啲 legend 嗰啲 number， 然之後擺咗佢個 stat 出嚟，有打機又識咯。By the way, mate, no recording there. No Sorry. recording. Right. It's okay. No worries. Thank you. Cheers, man. 哇！依度估唔到，原來倫敦嘅守衞係咁森嚴嘅。不過唔緊要，我哋會盡量揾辦法帶最精彩嘅鏡頭俾大家。大家 stay tuned。其實如果唔用 eBay 可能都賣到5磅喎。賣到㗎。Carousel 分鐘100蚊添喎呢啲。可以。各位睇台嘅觀眾有福啊！買完張飛咧，即直買嘅我哋，都冇 book 到，係我哋 self-guided 嘅，即係睇個 tablet 嘅啫，就冇個導遊喺度陪你，所以咧時間上面個控制就好啲。其實佢入邊呢個位我哋等陣都會見到，佢跟住嚟報導嘅，就講翻嗰啲歷史啊成，咁我哋慢慢拆解俾大家睇。又唔守規矩啦，又俾人見到啦，記住唔好剪上，冇上翻行路，上翻行路。Hello there, you alright? Oh, lovely. Lovely, thank you. Memory pass， 等間出去 scan 就可以有張相。我哋啱啱影。我揾到亨利啦，我揾到維拉，揾到法比仔。卡蘇拿呢個要啦，好撚勁。高斯爾尼啊，好似係。佢係咪就係 FA 級？係啊。白明漢咁樣拍佢個頭，應該大家知我講邊個？喂，神魔合一。喂，揾到你。呢個我個 GOAT 啊 ，Alexis Sanchez。Peter Hill 啦，阿仙奴嘅 chairman 去到13年嘅 board member 係51年已經做咗 chairman 做咗31年。阿仙奴成功嘅其中一啲好緊要嘅人物，都可能要介紹下一個傳奇領隊啦。我記得嗰期係冇乜人認我啲法國領隊嘅，佢係第一個教阿仙奴，然之後最後真係有成績嘅人，佢控制啲成本啊，咁就係為咗營運嗰個球隊。一盤生意 wise 咁樣嘅支出收入係好勁。仲有咁嘅成績，係年前4打歐聯。近幾年睇阿仙奴球迷都應該唔陌生啊。其實歐聯係好難接觸到。而家望翻轉頭，其實一個好大嘅 achievement 嚟。尤其是去到佢執教後期，就唔少亞迷都有啲微言啦，叫做係。其實我都反過雲嘅，所以我都唔係咁好講。係嗰陣時，你有冇夾錢去租 banner 寫要還加歐咧？少少啦。
少少啦。當年一件好經典嘅事就係有班好熱愛阿仙奴嘅球迷咧，就租咗直升機，天空拉橫額就寫住 Van 加歐。可能嗰陣時太貴，我冇俾啊。係啊，窮啊嘛。我自己有喺樓下屋村寫咯，健身嗰啲地方，即係嗰啲轉啊、嗰啲撐啊嗰啲咧，我就寫雲加歐咯。咁但係佢哋未必識英文喎。anyways， 盡咗自己能力啦。巴士凳後有冇？巴士凳後面有281A， 係啊，87D， 全部都有㗎。佢嗰幅畫係有叫做博雲佩斯喎，同雲佩斯有冇關係嘅？呢幅嘢係。呢幅就係以前 Highbury 嗰個球場咧，佢就咁樣畫咗出嚟，幾型嘅講真。第3個位就係講緊 Director's Box 啊，即係門口有啲貴賓入到嚟就坐呢個位，咁就我哋等下可以出埋去睇，唔係平民坐嗰啲位嚟。How do we able to get in here on the match day? Like buying a hospitality ticket or like getting invitation? 係啦，所以啱啱問咗個職員就係話俾 invite 嘅人入嚟嘅啫，即係頭啱講就 Ted Lasso 啦，即係 Apple TV 嗰套劇啦，同埋 Kim Kardashian 坐過呢個位，咁我哋等間睇下會唔會坐翻同一個位，感受下先，即係啲人貴自知啊，睇下呢啲感覺係點先。咁樣睇波又唔同啦，係咪先？你正常你坐低啲嗰啲你都睇唔晒，呢度就係最靚嘅位。同埋我記得有香港個旗嘅呢度，阿仙奴球迷會啊，等我揾下先。係嗰度啊，嗰度有個 Hong Kong 啊，球迷都係享受緊嘅，有少少就係你翻咗屋企坐喺個 sofa 度嗰個感覺咯。有啲光榮咯，坐落去。我 feel 到，你 feel 唔 feel 到？我 feel 到，我 feel 到。我哋諗住喺度坐1個鐘，睇下有冇人捉我哋。1 hour later， 幾新鮮嘅體驗，冇人好似鴨仔條咁帶住你。我而家行完4號區，我行翻去3號區再睇過都得，好模糊噶。04年都其實都有嘢講喎，係咪？歷史嚟嘅，歷史嚟嘅。係咯，即係其實真係又係咁咯，係咪啊？都係咁。即係咪有英超？係咯，英超。不過顏色唔同咗嘅，唔同咗嘅，多咗層 coating 咯。如果係會員咧，係有9折嘅個 tour，咁啊35磅變咗做減3個半咯，31磅半係嘛？咁未做會員嘅記得做會員。有啲花花地，要捽一捽佢先。嗰個 mon 啊，係啦 ，OK 清啊依家。所以就睇38場33萬港紙，你自己衡量。係一定係啦，哦咁冇啦，係啦，19場，咁啊除翻即係2000蚊一場，2000咯，2萬蚊港紙咯。其實基本上呢啲都係唔係球迷都做唔到啦，即係你唔會喺度做咯。咁但係如果你作為一個球會一份子，你係球迷，其實你會好樂在其中。Feel like 你係 part of the club 啦，你 kind of serve 緊你個 club 啦。Tour 有個好玩之處就係佢會有好多唔同嘅 NPC 去俾你聊傾偈，咁睇下你聊到佢幾耐，佢就會話到佢幾多故事俾你知。同埋你 feel 到佢真係想答你，好戥呢個球會可能擔心或者好想佢有啲成就。你中意一樣嘢，你就會好 into 佢咯。呢個我都幾 respect 佢哋本身嗰個 mentality。呢度有啲 cons 呢啲咧，少少厭老嘅，從來都唔會撳嘅。佢3磅元咧，仲要我俾嗰個錢去印咯。Pre-match tunnel 呢度呢個位好靚嘅，好多 IG 嗰啲相咧都係呢個位影。呢個位咧就係有啲俾你拉下筋啦，少少 gym 俾你沖涼啊，浸下冰浴嗰啲。佢正常佢唔會咁快拆晒啲嘢，冇阿迪達手筆喺度。更衣室咧，其實佢個裝潢係再大咗、靚咗好多。正常啲人影相就係影呢個位，好靚嘅。其實我覺得以咁嘅球會嘅 scale 嚟講咧，對啲球員嚟講算係有少少刻薄咁。大家嚟感受下呢個 sofa 啦。我估阿迪達都出於佢嘅戰術考慮，令到啲球員冇坐得咁舒服。始終大家都要 connect to each other， 大家就好似燈泡坐得太舒服，其實對於比賽嘅節奏都未必係好事。我而家就係問緊有冇佢哋啲汗味。索先，少少，有少少，未必抹得乾淨。啲外國人係噴好多嗰啲止汗劑咧，其實基本上冇乜汗味，都係咁香。呢個係 Manager's Office。阿迪達咧就喺呢度傾緊，有啲咩新嘅 tactic 啊？佢4213咧，佢就永遠都係位換位啊！呢個契弟。突發。
Matrix， 我哋而家俾人閂咗道門，我哋要諗到一個比燈泡理論更加聚到人心嘅 theory 出嚟，我哋先可以離開呢間房。達 Sir 就喺度俾緊少少 information， 我哋佢點樣去諗到呢個 theory， 去 connect 晒咁多球員出嚟。咁呢個係一個好 innovative 嘅諗法嘅。我哋有幾多時間啊？聽我5分鐘，咁我哋就盡量去做啦。OK。Hong Kong about 10 years ago Sick. to see the big statue of Bruce Lee because I was a big fan. Yeah. And then I went, but it was a lovely area, so I'm trying to, I wanted to go again. Champions League or Premier League? I think Prem. Prem。It's been a long time. I think people will be more excited about the Prem. OK， I think. 全部啲職員都係好親民嘅。阿仙奴嘅 fans 都會有唔同嘅 opinion， 即係究竟係會想要英超定係想要歐聯？歡迎喺下邊話俾我知，你哋想要邊一個多啲？頭先就係同佢傾咗好耐，有啲 bathtub 咧，譬如 ice 嘅，總之俾人哋舒緩肌肉咧，譬如奧迪哥特會用啦，卡拉菲奧尼就唔用嘅，咁所以都係好睇個人個 preference， 你點樣去休息，點樣去舒緩你嘅肌肉咯。呢個位就有時佢話有啲 buffet 都會擺喺度，即係可能即刻衝一衝機啊，食幾條蕉緊要㗎。好似丹尼亞維斯咁樣，斬角球食翻條蕉先，係啊。咁我哋再去球場，白光燈嚟喎，係咪？係啊，打好硬啊，係啊，燈一打落去咧，你好辛苦啊。主場嗰個更衣室係氣氛係爭好遠，地方係你用啦咁樣，嗰邊就整到嚇整整齊齊。其實車仔嗰個都係差唔多，車仔都唔嗰個好似有人性多少少。唔係，屌我哋大好多啦，好難比啊嗰個直頭。公廁 level 就咁咯。我哋而家訪問下我哋嘅阿仙奴嘅領隊先。我覺得今日踢得幾好噶。半場入邊有冇同過啲球員去講一啲咩激勵説話？因為始終而家去到英超嘅後半段啦。我都係 show 翻個電燈膽俾佢哋睇。好，多謝晒你，多謝晒你。一生槍手，一世紅白。嗰個有 feel， 睇得出啲文化。佢唔會同你講一生槍手，一世槍手。唔係一世槍手，一生槍手係我都作到啦。係咪一世紅白，一生紅白咁樣，冇 feel 啊！有啲球場係會以木板凳為賣點嘅，咁但係阿仙奴 so far 都叫做對啲 fans 唔錯。佢唔係賣點，佢係真係冇錢啊！我覺得邊個想搶我木凳啫，大佬？突發有人犯規。佢啱啱仲做咗個動作，佢話如果你喐整爛咗張凳咧，阿迪達會咁啊！大家自行理解個咩意思？呢個就係嗰啲平日嗰啲傳媒咧作嘢嗰啲啦。因為我都同過1-2個呢度職員傾偈，咁佢哋都話阿迪達其實比較鐵腕管治，咁尤其是啱啱呢個職員都做咗一個咁嘅手勢，咁可能都進一步再引證咗呢一方面嘅傳聞嘅。係咪少少嗰啲連坐法嗰啲啊？即係你10號犯規咧，9號同埋11號就要隔扯嗰啲。Champions League or Premier League? It's a bit of both in terms of for the team, for the players. For this, I'll be more than happy with either one. But my personal preference for Champions League is just as an Arsenal supporter. 都係嗰句啦，個人 preference。呢個位就係阿迪達會坐位啦，因為英超規定咧 kick off 嗰時一定要坐喺張凳度，所以張凳基本上咧佢每場只會坐1-2分鐘嘅啫。佢呢啲畫嗰啲線咧，阿迪達係唔企嘅，佢係要企喺嗰兩條界中間嘅，即係佢係中意咁。留意下，如果睇到阿仙奴啲波咧，佢係就算係其他場佢都係企出一格。基本上呢個 tour 咧，我哋問人嘢多過聽嘅，機講嘢我哋冇乜聽。我應該喺第3間房帶過一次之後就冇再帶過。咧係咪嗰個講下波咧，嗰個 AI 咧就係成日喺呢度整？今日我哋好滿意咁。咁日場波踢得好好。呢個就係阿迪達坐嗰個位啊，坐下先，問下佢陣除先。佢呢度係好似嗰啲演奏廳咁樣，唔會遮擋到嘅。係啦，但係唔知開唔開咁多啫，但係。啲職員揀啲凳係有手，張凳都好好坐，所以你見到點解啲記者都就住阿迪達嚟問問題，因為凳都坐得幾好，唔好虧待佢，佢都唔會刻薄你。就好似唔同燈泡咁樣蓋埋一齊。啲燈泡全部係阿迪達自己揀。好啦，大家我哋而家嚟到阿仙奴嘅 call centre， 好多年前就會好多人喺度坐喺度排坐，就喺度聽電話嘅，變咗係自修室啦。即係你溫書就過嚟啦。所以達 Sir 都特登用翻啲白光燈去俾大家精神先。拉把。我哋喺度個幾鐘啦，我哋已經由唔同地方行嚟行去3次，都係佢。我明行上面咧，影咗相，影咗一次，第2次又係佢影。唔係就點解直嚟去都係見到佢呢個先係問題啊？嗰啲 Pokemon Center 嗰個護士姐姐都係同一個人。
咁呢度就係平台 Souvenir 之後上嚟就係呢啲位咯，即係就係呢一個，譬如嗰度 A 區咧，如果你係唔同 number 都唔入得去。上次我就舐撚咗，但我哋而家圍繞大約行一行先。Hey, you're right. Absolutely, you can. Of course, you are. All right, film this. 阿仙奴咧，其實有少少，我覺得係人感啊，有個 connection 喺度，所以咧佢就可能有啲唔同嘅 race 啊，唔同嘅年齡層咧，都係支持咁樣。即係而家啲 topic 都係共融啊嘛，全部球隊而家都係行呢條路。呢啲係啲名宿嘅字句。冇錯，嗰度有雲加個像嘅，去睇睇。喂，妙思人喺度咯。可能阿仙奴呢個球會太多嘢講，你要另外起個新嘅 building 出嚟放嗰啲戰利品。太有歷史啊！傳說中嘅金杯都喺入邊噶嘛。我估都唔會少得噶啦。有錢真好，都係雲加慳翻嚟嘅。最可惜就係冇人欣賞仲未得。雲加老師啊，雲加老師，個博物館上面係住宅嚟。係咯，雲加幾有諗頭，衣食住行搞埋地產，最揾錢。雲加係半個 AA。Nice to see you again, mate. Guys enjoy the tour, yeah? Yes, we Perfect, do. lovely. So now you got the New Zealand. Yep. Cheers。喺下邊已經聽到，已經有少少癲佬啊！熱刺1阿仙奴4嘅聲音啦，你哋嘅歷史。係啦，佢以前就軍器啊嘛。Yes，起家咯。Yes。佢 Woolwich 嗰邊起家。嗱，佢而家我哋個鐘咧都同以前個鐘係一樣 design 嘅。阿仙奴嘅傳統廣場舞。呢個有人攤咗喺度，原來係 Charlie George。49場不敗。喂，咁啊，尾聲啦，都係咁啊，好似屋企咁。As 一個 Gunner。就係覺得好俾人 welcome 嘅感覺。表明嘅身份，我唔係一個亞迷啦。咁但係呢度嘅職員全部都好 nice 咁去解答我嘅問題。佢唔會主動去撩你傾偈，但係佢哋會企喺邊。當你有問題問佢嘅時候，俾你嘅答案係遠多於你 expect 佢答你一兩句。For 觀眾有啲咩 comment 啊，有啲咩留言咧 ，share 有關波又好啦，或者係呢個球場都好，都隨時可以留個言俾我哋知道嘅。就咁 ，thank you。只要叫做 self service， 咁你想玩幾耐，想坐幾耐都得。阿仙奴嚟講咧，就即係都幾有成績咯，係啊，係啊。分享多次呢張凳嘅體驗啦，好逼 ，OK， 係因為呢度睇出其實佢連一個背囊都容納唔到，其實呢張凳都。你咁樣，哇！嗱，嗰個剩低嘅交俾你啦 ，OK。影得幾靚啊！